大家好，我係貓哥啊！嗱，今集咧我哋開一部咧，我唔知點解啦，香港就比較少人講嘅一款車啦。咁其實就係由托爾同埋 PortRace 共同開發嘅一部 Darkwing Pro 嘅 A90 Supra 啦。咁呢一部車非常之有戰鬥格嘅。咁今集我哋就一齊嚟睇下佢嘅結構以及一啲細節啦。咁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啦 ，and the English subtitle has now available. Please enable the English subtitle feature. Let's go. Darkwing Pro 咧改裝品牌咧，其實係隸屬 BaseBeat 嘅。咁呢一間改裝廠咧，位於美國嘅新澤西州啦。咁其實 Darkwing Pro 咧主要係針對一啲高性能嘅跑車去進行一啲改裝嘅。你噏得出嘅名，例如林寶堅尼、勞斯萊斯等一線嘅品牌咧，你都會見到佢嘅身影啦。而今次呢一部 Supra 嘅 A90 咧，係用上咗戰鬥風格啦、戰鬥機嘅 style 啦。咁其實佢個外觀上咧係參考咗70至90年代嘅戰鬥機嘅塗裝啦，而車身上面亦都佈滿住大量嘅碳纖啦。最後咧，由內到外都散發出一種戰鬥而又有軍事味嘅感覺嘅。咁講多少少啦，今次呢一部車啦，咁其實個拉花係源自於 F14嘅戰鬥中隊 VF31嘅 Tom Carter 佢哋呢一個拉花嚟嘅。咁大致係咁啦。咁我哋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好啦，咁大家見到呢一部車啦。咁其實首先我講下我喺邊度買翻嚟嘅先啦。咁其實就喺佢哋托爾嘅官方鋪頭啦，咁喺淘寶嗰度買翻嚟嘅。咁上手嘅感覺啦，非常之精緻嘅，軍事味道非常濃郁啦。咁成架車嘅氛圍感咧係非常之有戰鬥氣氛嘅。車身上用上咗大量嘅軍事味道嘅一啲戰鬥機嘅塗裝啦。咁先講下呢隻顏色先啦。咁其實呢一隻顏色係一隻橄欖綠色嚟嘅，係呈現咗半光澤嘅效果啦，同翻真車圖片咧基本上係一致嘅，大家可以見到啦，非常之靚嘅。但係另外值得注意嘅一樣嘢咧，就係我估唔到啦，佢哋居然會揾埋呢個 TechWeb 嘅呢個牌子啦。咁其實一個真車嘅一個我哋叫做車身轉色嘅一個包顏色紙嘅一個牌子啦，咁亦都係我對上嗰部我自己真車寶馬用嗰款嘅藍色嘅，亦都係用呢個牌子嘅，非常之有質素保證啦。顏色嘅準確度咧可以話係接近100%噶啦。咁成個質感好正嘅。咁同埋最後亦都講下啦，我換咗隻 link 嘅，咁令到大家睇落感覺會再正好多啦。咁我會由頭講到落尾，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好啦，我哋睇下車頭嘅部分啦。咁第一點當然就係 Darkwing Pro 咧，佢用上咗大量嘅碳纖套件嘅，整體成份車頭咧比起之前咧係更加突出咗嘅。你會見到咧側裙嘅呢一啲位置啦、側鏟啊各樣嘢咧，可以好明顯地見到咧係突出咗之外咧，碳纖嘅紋理咧非常之足夠啦，令到你成個感覺咧，成架車嘅由側面睇咧係加長咗少少嘅，個立體感係更加多啦，凸顯到呢一架 A90 嘅一個特質嘅。咁第二點咧，當然就係我覺得比較有驚喜嘅部分係咩咧？就係頭鏟嘅部分啦。其實整體上面咧，個頭鏟部分咧係用上咗一個我哋叫做前兩份式嘅設計嘅，兩邊側鏟嘅部分咧係呈現咗另一份組件啦。咁但係咧 PortRace 呢同托爾佢哋咧用上咗一體式嘅設計嘅，呢度做咧非常之靚。我都冇諗到佢夠膽去做呢一件事，因為其實咧唔容易㗎，你要做到個質感咧係比較困難嘅。第三點啦，當然就係頭鏟嘅前面嘅部分啦。我細估唔到嘅一樣嘢係咩咧？就係佢喺頭鏟嘅結構上面咧，係有還原到同真車一模一樣嘅效果，就係佢收邊嘅位置係會有一個凹入去嘅凹陷啦，而前面咧就會有一個我哋叫做梯形嘅設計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嘅，依然係可以保留翻應該要有嘅所有細節啦。另外車頭冚嘅部分，當然值得留意嘅就係喺車頭冚啦，兩邊嘅鯊魚窿嘅位置啦，呢啲梳起窿嘅部分呢，其實工整嘅，咁但係呢，有啲位置令到我更加有驚喜嘅係咩呢？就係呢兩條線。其實呢兩條線呢，其實係一個車身嘅一個壓線嚟嘅，咁喺呢度呢，做得非常之立體啦。其實Supra 嘅呢一款呢，個車頭冚嘅部分嘅組件咧係非常之大份嘅，可以話係一份式咁樣去做啦，咁令到佢成個感覺咧
佔嘅比例上面好大嘅。咁但係呢一度咧，令到我非常之有驚喜，亦都值得一讚嘅就係呢一個部分咧，鯊魚窿嘅部分係獨立分件嚟嘅。我冇諗到㗎，因為正常做車咧，一般嚟講呢啲應該全部都係做一啲一體式，即係好似同車頭冚嘅質感一樣。估唔到佢用咗鯊魚窿嘅設計，咁呢一度咧做得非常之好啦。咁啊嚟到另一點咧，我哋叫做兩邊嘅風刀部分啦，咁啊做得都相當唔錯嘅。其實風刀嘅嚟講咧，佢嗰個幼細度咧，同之前嘅 NSX 咧都過之而無不及嘅。其實都係好類近嘅嘢啦，咁啊都有保持到一定嘅水準嘅。咁最後一樣嘢啦，當然就係 Supra 嘅呢一盞燈啦。咁其實我睇翻用放大鏡睇咧，係可以睇到裏邊所有嘅細節咧，而且嗰啲燈膽位置啊、主燈以及一啲指揮燈嘅部分啦，仲有一啲 LED 嘅日間行車燈咧，依然係全部都俾晒你嘅。咁呢一個感覺係非常之好啦，即係你冇諗到其實佢哋做車呢一個部分咧，另一點就係呢一個車頭嘅部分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因為呢一條線咧，睇下對唔對到焦線，係啦，呢一條線咧其實係由呢一度一路伸延至車頭冚嘅部分嘅呢一條，我哋叫做壓線啦。咁啊做得非常之立體嘅，呢一個位置可以話係成架車應該要有嘅必要部分嚟嘅。咁啊呢一個泵把亦都係 Darkwing Pro 嘅一個招牌嚟嘅。咁呢度做得非常之靚啦。咁啊嗱，最後啦一樣嘢就係其實咧，整體前面嘅車前部分咧，大家都會成日會問一樣嘢，就係咦點解？咁多玩軍事味道嘅即係風格嘅車咧，都好中意用呢個鯊魚嘴嘅。咁其實呢個鯊魚嘴咧係源自於呢個 VF111中隊嘅 F14嘅飛機塗裝啦。咁另外一啲嘢就用上咗一啲多嘅三角形嘅一啲我哋見到例如呢一個值得一講嘅就係呢一個三角形嘅。呢一個三角形其實係源自於飛機上面嘅一個Jet Intake Danger 嘅一個標誌嚟嘅，即係代表咩啊？引擎嘅一個發射位嚟嘅。咁呢一度咧，亦都有做得到啦，令到你成個質感咧非常之豐富嘅。咁另外仲附有好多好細微嘅位置啦，喺車中間以及尾部嘅位置，我哋轉頭再講啦。咁我哋睇下車側嘅部分啦。嚟到車側嘅部分啦，咁其實整體車側嚟講咧，可以話係成架戰鬥機嘅感覺嚟嘅。除咗用上咗 Darkwing Pro 嘅大量嘅碳纖零件之外咧，呢度印刷亦都非常之清晰之外啦，另外值得留意嘅，亦都有好多標誌性嘅嘢，例如喺戰鬥機上面會有嘅係乜嘢呢？例如喺呢個後窗仔嘅後面寫住 Rescue 嘅字嘅，咁其實呢個 Rescue 係代表住喺嗰個戰鬥機艙嘅位置，嗰個逃生嗰個位置嚟嘅，咁啊做得非常之靚啊！咁冇諗到咧，其實經過咗佢哋咁樣嘅刻畫之後咧，呢架 Supra 咧俾你另一種好正嘅感覺咯，即係你過往原來其實平時成日睇咧，你睇戰鬥機都係咁嘅風格啦，即係可能都係灰色啊，你冇諗到，咦原來橄欖綠色出到嚟嘅效果會係咁樣嘅。咁嗱，另外咧，我覺得佢今次喺新思維上面咧做得非常之好嘅就係咩咧？就係後面呢個少少嘅玻璃後窗嘅位置啦。咁呢一個咧，其實又同大家講少少冷知識啦。咁其實呢一個咧，大家如果有陣時候買一啲軍事嘢咧，會成日見到呢一隻 Felix Cat 嘅。咁其實呢隻 Felix Cat 咧係來自於真實世界著名嘅 F14戰鬥群入面嘅好出名嘅一個小隊啦，叫做 Tom Carter 啦。咁其實佢哋正就係一個 Felix Cat 攞住一個炸彈嘅，非常之得意嘅。咁令到佢成個感覺咧，可以睇到其實Darkwing 佢哋咧係有去完全去保留翻應該要有嘅戰鬥機元素啦，亦都係睇得出佢哋設計呢一架車想表達嘅一種風格，唔會話感覺好似硬係四不像嘅感覺啦，完全係忠於原著，而且又參考到應該要有嘅細節嘅。另外，尾翼嘅部分咧，係令到我覺得成架車加咗好多分嘅一個項目嚟嘅。點解咁講呢？大家可以見到尾翼嘅部分咧，成個質感咧加完之後咧，更加似一個飛機嘅尾翼啦。咁全碳纖之餘，呢啲唔需要多講啦。最緊要喺佢哋收尾嘅位置咧，其實真車嘅圖片咧，佢係有少少嘅一個我哋從反光嘅位置會見到佢邊緣位置有輕微凸起嘅。咁呢一啲位置咧，全部又俾晒你啦。咁做得相當立體嘅。我自己就覺得佢喺雕琢呢一隻尾翼上面咧係做得好好啦，亦都冇諗到
Portrait 喺呢一個位置同埋托爾佢哋一個開發咧，會係注重咁多細節嘅位置啦。最後側裙嘅部分啦。其實整體嘅側裙部分咧，亦都可以話係非常之複雜嘅。點解咁講呢？因為側裙嗰度咧，佢係帶有前面凸、後面凸，中間係收平嘅位置啦。咁即係平伏嘅位置啦。咁喺呢一度一條刻畫線咧，點樣去做呢？咁呢一度做咗一個好好嘅示範啦。我覺得自己有驚喜嘅位置就突出呢一個部分，因為正常咧做嘅時候應該如果用鐵嚟做咧，佢應該硬係呢啲位置咧做唔到咁圓潤嘅。一定會有少少硬係好似感覺唔協調嘅感覺啦。咁呢一度咧完全係消失嘅。但係另一點啦，都係講嗰句啦，呢架車最大嘅少少問題就係隻鈴啦。咁隻鈴係用翻普通嘅 Super 嘅。我即刻都跟翻接近原裝嗰個試樣去俾大家睇啦，即刻換翻呢一隻鈴啦。咁呢一隻咧其實就係亦都要講少少啦，就係 TF Wheels 嘅 7.5mm 嘅鈴嘅。換咗上去之後咧，成個質感就唔同晒啦。好啦，我哋又講下車尾嘅部分啦。好啦，我哋先睇下車尾嘅部分啦。其實成份車尾咧最有驚喜嘅就係呢一個我哋叫做尾泵把嘅位置啦。尾泵把採用咗全碳纖嘅效果，呢一度嘅印刷質感非常非常之豐富嘅，而且咧我諗佢都夠薄啊，所以令到咧所有嘅稜角嘅部分咧，我哋叫做喺個尾嘅立體感咧，喺個收尾嘅立體感位置咧，呢一啲三角形啦，呢一啲位置咧做得非常之豐富嘅。死氣喉嘅部分更加唔使講，大細適中，凹陷度亦都 OK， 唔會感覺唔工整嘅。最後剎車燈嘅感覺依然都係有俾到你啦。咁成個感覺咧喺車尾嚟講咧，可以話作為一個較為完美嘅結尾啦。咁我自己感覺就係頭中尾都相當豐富嘅一個改裝嚟嘅，亦都睇得出咧Portrait 同托爾咧，仲有 TechWrap 咧，佢哋喺一啲顏色啦、結構上面嘅拿捏咧，又再進步咗啦。咁最後一樣嘢啦，尾燈嘅部分咧，亦都有令我有一讚嘅位置啦。部分有令到我值得一讚嘅位置就係有做到一啲我哋叫做喺尾燈嘅位置咧，我哋值得一讚嘅部分係咩咧？就係做到個燈裏邊咧係有做到分析嘅。咁呢一啲位置咧做得相當之唔錯啦。咁就大致係咁啦。咁最後一樣嘢，講遺漏咗少少嘅就係側鏡嘅部分咧，其實係有做到一啲電鍍嘅一啲鏡嘅效果啦，營造翻嗰個側鏡嘅部分嘅。咁呢一啲都做得相當唔錯嘅。好啦，咁我哋又睇下車內籠嘅部分啦。好啦，嚟到內籠嘅部分啦，咁呢一部車咧叫得 F14啦，咁當然我亦都要去還原翻 F14 應該要有嘅感覺啦。嗱，咁首先戰鬥機嘅氛圍感咧，我當然盡量去還原嘅，都去模擬翻個質感嘅。咁呢一個內籠咧，我就揾唔到架車嘅內籠嘅效果啦。咁但係我自己用我自己幻想嘅能力啦，去還原翻戰鬥機裏邊嘅駕駛艙嘅效果啦。咁其實咧睇翻佢 F14 咧裏邊咧係用上黃色安全帶啦，配上一啲因為架車係綠色噶嘛，咁我又用上咗綠灰黃色嘅帶啦，去營造翻個戰鬥機嘅感覺啦。咁個頂嘅部分咧，我亦都為咗隆重去歧視呢件事啦。咁就上面咧，其實係一個 inject 嘅一個拉環嗰個位置啦，我用上少少嘅紅色去點綴啦，所以大家會覺得咦，點解無啦個頂會有紅色嘅？就係咁樣嘅感覺啦。最後喺前座嘅部分啦，咁亦都做咗少少嘅一啲我哋叫做綠色嘅感覺去營造翻，令到佢有嗰陣軍事嘅味道再更加濃郁嘅。咁其實經過咗上色咗之後咧，內部應該要有嘅所有細節紋理咧都出晒嚟㗎啦，大家可以見到啦。咁希望大家睇得舒服啦，咁亦都可以發揮自己少少嘅空間去做自己心目中想要嘅效果啦。咁好啦，我哋去合翻埋架車，講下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好啦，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咁呢架車我會俾佢9.8分嘅，無論喺顏色、刻畫以及一啲細節方面咧，都可以睇到 Portrait 同托爾喺個細節功夫上面嘅用心啦。亦都可以睇到佢哋用色上面比起以前係更加去拿捏啦，更加準確啦。咁基本上係由內到外都係一個非常豐富嘅作品嘅。咁最緊要係咩呢？嚟到香港我就唔知幾多錢啦。咁我喺
喺淘寶買個價錢咧已經非常之吸引啦，可以話係 CP 值爆標啦。咁啊有興趣嘅朋友咧，不妨可以去睇下嘅。大致係咁啦，我哋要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已經睇晒呢一部車啦，咁佢亦都出咗另一款橙色嘅，我見到，但係就我未買嘅，咁睇下香港會唔會翻啦？咁如果翻到嘅，咁我都攞出嚟同大家去做開箱啦。咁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啦，最緊要俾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因為你哋嘅留言對我好重要噶。最後歡迎訂閱我個頻道，咁下一集開咩呢？未知，咁我哋就下集見啦，拜拜。